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yce 鄭欣宜，我係 Homey Cookies 嘅 founder。我哋 Homey Cookies 咧就專做軟曲奇嘅美式軟曲奇。今次喺 Food Truck Festival 裏邊咧會有我哋而家眼見呢6個 core flavour 啦，同埋有1個 surprise 嘅特別味道，淨係會喺呢一個festival 嗰度先至可以買到嘅。咁咧，不如我就介紹下我哋最受歡迎嘅 cookie flavour 俾你啦。呢一個咧叫做 Bandcamp。佢係一個棉花糖曲奇啦，咁有啲朱古力啊，同埋有我哋自己做嘅 graham cracker crumbs 喺個餅底入邊，所以食落特別香啦。同埋當你搣佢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啲棉花糖一絲一絲係好開心嘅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另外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曲奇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佢係 Ricky James， 佢係一個黑朱古力海鹽焦糖曲奇。但係你就咁望佢，你可能會問個焦糖喺邊度呢？冇錯，係釀咗喺入邊嘅。咁到時大家記得嚟參加呢一個 Food Truck Festival， 去試我哋 Homey Cookies 嘅美式軟曲奇。5月4至8號，上環 PMQ 香港美食車嘉年華2016 ，Homey Cookies 大力支持。